今日我哋就嚟到呢一間烏咖啡同大家食下午茶。咁呢一間咖啡呢，就係一個室內工業風嘅裝修啊，設計都幾特別幾靚噶，好啱打卡。所以我哋今日最主要呢，就係嚟打卡嘅。佢哋呢度嘅牆上面呢，仲掛咗好多祖祖同阿 D 嘅舞台劇照嘅。一坐低，首先要叫咗嘢食先嘅，佢哋就 QR code 落單，咁 scan 咗 QR code 之後呢，就可以用手機點餐啦。咁話到明嚟咖啡就梗係要叫返杯咖啡先啦。主食方面呢度比較出名嘅就有唔同味道嘅班戟漢堡，鹹甜都有嘅。另外仲有一啲意粉，咁主要都係食西式嘢為主啦。咁呢度嘅嘢食全部都係即叫即整嘅，個環境咁靚，梗係要趁住呢段時間周圍影相打下卡留個紀念啦。睇下我哋影得幾開心。等咗大約10分鐘，嘢食就嚟到啦。咁我叫呢一個係黑松露炒蛋比利時班戟配糖漿嘅，哇，個名好長。咁佢個賣相就係一大塊黑松露炒滑蛋，有啲似日式嗰一隻蛋包飯嗰啲滑蛋呢，咁冚住晒嗰個班戟嘅。就等我呢一位朋友仔同大家講下佢嘅食後感啦。而家切開一半俾你睇。唔使講嘢啦，你切啦。咁切開咗之後，見到佢個班戟有3層，都好厚下㗎。本身我哋都有少少擔心黑松露會唔會同呢個甜嘅楓糖漿唔係好夾，但係試完之後又冇呢個感覺，反而仲覺得幾香噴噴添，幾特別，好重黑松露味。但係 pan 都幾好食。真係好黑松露。其實兩個都係漏嘅嘢，但係加埋一齊又都 OK。個蛋好彩鹹鹹地可以中和一下。我都係第一次將個 pancake 咧疊成3塊咁樣一齊食，通常平時都係一塊一塊咁樣食啦，又覺得幾滿足喎。未問 pancake 俾幾多分啊4分，即係一開始食會覺得好好食，好好食，跟住我食得中間嘅時候就會覺得好流，係我個問題。我覺得如果一直食嗰個黑松露會有少少流，所以我又試咗就咁食個 pancake。就咁食咧，好似食緊早餐咁，同埋原來咧佢個 pancake 嗰個口感都幾黏糊。總括嚟講，我都係會俾4分嘅。總要嚟啦！端午節就快到，又係時候食靚粽啦。咁我哋今年嘅粽咧都係一如以往咁足料，唔單止睇落賣相好，食落都好好味噶。今年我哋仲出咗果蒸粽啊！每隻都足成斤重㗎，淨係望佢包住晒個樣，梗係唔得，一定要切開埋入邊俾大家睇。哇，睇唔睇到幾多餡呢？每隻果蒸粽入邊都擺咗14頭鮑魚、上等花菇，仲有明火燒鴨，真係睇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唔好講咁多，5分啊！快啲落單買啦！除咗鹹粽，當然唔少得嘅就梗係有甜粽啦，一樣都係爆晒餡，包你話好味嘅。另外一款都好多人中意嘅就係我哋嘅西米豆沙粽啦，食落去呢 Q 彈 Q 彈咁，好得意噶。依家訂全部粽都有早鳥優惠，快啲 click 入網站落單啦！爭啲唔記得講，每一套都有保溫袋送噶。要讚一讚佢哋呢度啲嘢食，無論係個賣相定係啲碗碟都好靚，好有心機嘅。跟住叫嘅呢一碟就係美式香脆雞翼，咁佢有得揀辣同埋唔辣嘅，我哋就揀咗辣。雞翼呢就有4隻，單點價錢係50蚊，唔算太平啊。依家試下食咗呢個雞翼先啦。大家講，面頭滲到個粉喎，
好脆喎，好熱喎，係咯，我點解咁耐仲咁熱啊？係，好熱喎，同埋好嫩滑喎入邊，出色喎。你俾幾多分啊？你個雞翼4.5啊，夠入味咯。聞得好脆。總括嚟講，呢一個雞翼雖然係貴咗少少，但係令到我哋好有驚喜喎，所以我都係會俾佢4.5分啦。有杯辣清我哋好開食。嘢飲方面，我就叫咗呢杯咖啡 latte，完全唔會捨得想搞咗個拉花啦，好靚啊！呢個熊仔拉花應該係女仔見到都會心動啊！雖然好唔捨得，但係我都要飲咗佢啦。個樣得意之外咧，呢杯 latte 飲落去都好 rich、好 fruity 嘅，整體嚟講。咁而且呢啲泡泡都打得好綿、好密啊，值得一試。咁另一杯我哋叫嘅就係 matcha latte， 係凍嘅，所以冇拉花。見到佢面頭好多粉啊，跟住就係一層泡啦。哇，都好重抹茶味，唔苦。試下咁樣樣先，佢唔係啲奶水喎，都重奶味喎。鮮奶？嗯，咁夠唔夠甜啊？夠甜，但係又唔係話好甜。嗯，對我嚟講幾好。今餐埋單係223蚊，雖然價錢少貴啊，但係食物質素總括嚟講都好好，同埋最緊要就係環境夠舒服，坐得耐啊嘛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